我覺得佢哋呢兩個導演係我見過最有趣嘅人啊！因為佢哋兩個係一模一樣樣嘅。食個試下。究竟係阿哥啊定係細佬嚟嘅？佢哋好鬼馬啦，好有 energy， 創作力好強，同埋點講好熱情嘅人。Tang Brothers 係我好早期就睇咗 Oxide 拍嘅一部電影叫做 Who's Running。咁當時我喺泰國睇 Who's Running 已經覺得好好啊，技巧好純熟。咁我就同佢約出嚟飲咖啡傾偈。咁佢就俾咗餅帶我。咁嗰餅帶咧就係一個好粗剪嘅呢個Bangkok Dangerous。咁嗰時 Bangkok Dangerous 啱啱拍完。咁我睇咗 Bangkok Dangerous 之後咧，就更加 reconfirm 咗我對佢兩個人嘅visual 啊、影像嘅手法啊等等，同埋導演嘅手法。呢度會驚㗎啦，呢度會驚㗎啦。睇，聽嘅擰住面。彭氏兄弟咧係我近年嚟見到嘅，即係我哋本土嘅導演入邊係最具有創造力、最有爆炸力、好有 energy 嘅一對兄弟。我เป็นน้ำปอ初去到泰國做嘢就聽到一單新聞，就係講泰國有條公路因為塞車，有一晚塞車，但係有架汽油車反咗。咁最壞嘅一樣嘢就係當啲工作人員開始去清理現場嘅時候，咁呢架汽油車咧就開始漏油，咁就冇人察覺到佢已經係漏到成條街都已經係佈滿晒所有嘅汽油。爆嘅時候咧係根本冇得走。因為當時發生呢件案件裏邊咧，係純粹都係靠翻一啲受咗傷嘅人好翻之後講翻，或者一啲係現場目擊嘅人去講翻究竟當日係發生過啲咩事情。傾 DI 呢個劇本嘅時候，咁我哋係需要一場最尾係講一個災難性嘅場面，咁我就好即刻諗到，我想即係話，不如拍呢一場戲。咁我哋拍嘅時候就係希望捕捉到嗰個塞車嘅場面，但係我哋有啲情形根本冇可能話揾300-400架車咁排喺度爆㗎，咁我哋就要諗到就係用特技模型方面去砌嗰條路出嚟，同埋條路嘅兩邊咧都有啲大廈喺度嘅，咁我哋亦都起一啲模型嘅大廈去做爆破。ผ่านจะหมดแล้วเว้ยมีน้ำมะเขือ 咁其實當我哋拍嘅時候咧，當然我哋會盡量都安排得好好啊，但係無可否認係有一啲效果咧，係唔多唔少都會係都要需要特技去輔助嘅嚇。咁所以喺呢一場戲裏邊，我哋亦都叫做算係投資得最大，同埋用咗最多個時間係去將呢個大災難還原翻出嚟。係點解要用特技咧？因為喺我哋喺真實拍攝現場係冇可能拍到嘅嘢，我哋先需要用特技嘅啫。究竟咩題材，我哋應該係用去特技交代呢個劇情啊，或者原來係唔需要用特技，原來個劇本已經係好強㗎啦嚇。劇本就寫得好仔細。咁呢個女仔關於佢嘅生活啊，佢所有經歷嘅嘢、經歷嘅心情，全部都寫得好仔細。所以就我成日都會同導演傾劇本啦，咁自己研究劇本，研究呢個女仔，去投入呢個角色。咁就慢慢入咗呢個角色之後咧，其實你唔使點做戲嘅，我覺得好自然咁就會去到嗰個情緒嘅。我諗同第二啲鬼片有一個好大嘅分別就係，我哋啲鬼咧係日光日白走出嚟嘅。
而家睇翻出嚟，諗翻轉頭都冇嘥到每一個步驟，能夠令到一部戲、一部電影咁樣走出嚟，我都好滿意。咁我覺得呢次呢部戲會係我以後一個非常之美好嘅回憶。講緊陰陽眼嘅人或者係陰陽眼嘅鬼電影咧嚇，大家都唔難去理會嘅嚇。但係我哋呢套戲唯一一個特別嘅就係講呢個女主角佢從來都冇見過呢個世界任何一樣嘢嘅。我哋作為觀眾咧，我哋就知道企喺呢個女主角面前嗰個就係靈體，但喺女主角嘅角度就係佢仲未分辨得到，可能或者佢都係覺得佢係一個人。其實一年裏邊有好少部分嘅電影係鬼戲啦，已經同埋更少部分嘅電影咧係好認真嘅製作。當然希望即係呢部戲能夠令到驚悚片嗰個觀眾對驚悚片嗰個 expectation 同嗰個 impression 會有一定嘅改觀。呢個故事非常之特別，除咗講見鬼嘅嘢，咁就我覺得劇本寫得非常好，同埋導演亦都做得非常好。咁我希望觀眾可以俾自己同埋我哋一個機會入戲院睇呢部戲。我肯定觀眾一定會得到好唔同嘅嘢，同埋好唔同嘅 feel。